大家好，我係周輝牧師。今日我哋繼續邊煮飯邊講下我哋嘅教會。同工咧會問我，牧師啊，到底咧小家要點樣搞先至可以咧活出嗰種福音嘅震撼力呢？我有時諗，其實秘訣好簡單，我哋堅持一齊食一餐飯。喺第一世紀最勁嘅就係嗰餐愛宴。嗱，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初代教會嘅聖餐咧，同我哋今日每人派一塊細細地嘅餅，有一杯好細嘅葡萄汁嗰種好形式化嘅儀式咧，完全係兩回事。第一世紀聖餐咧係實實在在，大家聚埋一齊可以食到飽嘅一種天國預演嚟。呢餐飯咧肯定唔係一種咧好沉悶嘅追思認罪，而係一場慶祝耶穌基督佢已經戰勝死亡嘅一個 party。所以第一世紀嘅門徒，佢哋喺餐桌上邊抹餅啦、飲杯啦，其實佢哋係領受緊主嘅生命。呢一餐飯奉耶穌基督嘅名，一種嘅聚集，其實係佢哋整個信仰最重要嘅根基嚟。呢個咪就係愛宴咯。羅馬帝國嘅嗰陣咧，階級觀念咧係好殘酷嘅。上流貴族，你同嗰啲底層嘅奴隸啊，基本上係兩個世界，一定唔可以坐埋一齊食飯。但係假若彼此都相信咗耶穌，一個嘅羅馬貴族佢就要學習同一個啱啱收工，可能咧仲有陣臭味嘅奴隸咧坐埋喺同一張台裏邊，喺同一個碟上邊攞食物，你遞下俾佢，佢遞下俾你。咁嘅過程裏邊，嗰種階級嘅壁壘喺呢張飯台上邊係直接被徹底粉碎。仲有啊，呢餐飯呢，仲係一幕真真正正嘅赦免同埋無條件嘅接納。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最後晚餐？其實耶穌一早就知道猶大要出賣佢噶啦，但係耶穌冇當眾開名公開話猶大你出賣我，佢更加冇公開咁樣羞辱佢，佢反而咧親自遞餅俾猶大。嗱，你要知道喺當時嘅文化裏邊，遞餅俾猶大係一種主人家款待 VIP 嗰種最高嘅尊榮嘅。耶穌喺猶大仲未認錯，甚至乎係準備背叛佢嘅時候，就已經將嗰種立約嘅餅塞喺佢嘅手度。耶穌用最溫柔嘅方式挽回佢。耶穌其實要俾我哋要知道，上帝嘅接納咧，永遠都快過我哋嘅回轉嘅。所以喺當時候，佢哋存着歡喜同埋誠實嘅心喺度食飯嘅嗰個時候，呢種跨越階級、跨越咗背叛嘅一種喺飯桌上面嘅家庭嘅情誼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任何枯燥嘅宗教儀式 copy 唔到嘅。而且正正因為呢一餐飯本身嗰種福音嘅實體化，所以當時候哥林多教會佢嗰班人咧搞爛咗成個聖餐。保羅咧佢舌頭火都嚟埋，佢好嚴厲咁樣同佢哋講：你哋啊，呢個聚會算得係食主嘅晚餐咩？唔好搞笑啦！點解咧保羅咁嬲咧？係因為當時有啲有錢嘅信徒，佢哋自己帶埋嘢食嚟。哇！好好飲嘅酒，好好嘅嘢食，自己咧一早就飲飽食醉，而嗰班動作好慢，啱啱放工嚟嘅奴隸嚟到一睇，係得返啲冷飯菜汁。佢哋將一種自私嘅心態帶咗入教會裏邊，佢哋用貧富差距去排擠弟兄姊妹，佢哋將天國筵席要表達嘅嗰種無條件嘅接納嘅意思整硬咗。聖經裏邊話，唔按你食主嘅餅飲主嘅杯，就係干犯主嘅身體。你有冇諗過主嘅身其實唔係講嗰塊餅，你信唔信佢係耶穌基督嘅身體？其實主嘅身講緊係整個教會嘅群體。實在嘅意思可能係保羅係講緊，如果教會喺飯桌上邊都唔識得彼此款待，唔識得顧及嗰啲有需要被接納嘅人，食呢餐飯，就算真係好似今日我哋食緊嘅一餐聖餐，其實都只不過係吃喝自己嘅罪啫嘛。弟兄姊妹啊，你睇下嗱，呢度蝦膠牛肉響鈴卷其實真係好容易做，好容易搞掂。喺屋企裏邊，你係攞嗰啲打邊爐剩翻嘅嘢就搞得掂㗎。信仰有啲部分都係咁樣嘅，唔係嗰啲咩高不可攀，最普通嘅廚房，最平民嘅嘢，只要我哋奉主嘅名一齊分享，神就喺嗰度㗎啦。
最神聖就係大家一齊經驗上帝嘅臨在。我真心好想攞呢個機會嚟鼓勵大家，放低嗰啲我唔配啦，我好驚做錯嘅嗰啲宗教嘅包袱，大膽打開你屋企嗰張飯台，喺飯台上邊冇話邊個比邊個專業，大家一齊學習耶穌嗰種好超激進、超極限嘅恩典。每一個人去到你嘅飯台嘅時候，都係一種歡樂喺開心裏邊，佢能夠喺呢張飯台裏邊親身體驗到天國對佢嘅接納同埋赦免。我呢道菜搞掂啦，你嗰張呢？我係周輝牧師，讓我哋一齊喺呢個真正彼此等待款待嘅天國 party 裏邊，一齊預演神國嘅聚集。下次見。